又嚟實測啦！睇下我一兜清水吸完變咗咁樣。成日聽人哋講 Wingbo 吸塵機好勁，今日於試下。聽到最多人講嘅缺點話佢大嚿，原來佢唔止係一個吸塵機嚟嘅喎，直頭係一個空氣清新機啊！我屋企嘅空氣指數係2700幾，喺清新機嗰度係500左右，竟然喺佢部機嗰度可以去到0喎！開咗2分鐘已經見到有隔塵效果，再試下吸啲我以為好乾淨嘅嘢先。竟然超乎預期咁污糟，原來只要加埋佢哋嘅特製清潔劑喺水入面，再反覆吸鬆幾次就可以做埋消毒噶啦。吸埋隔塵網先，仲乾淨過用水洗喎。再親身試埋平時吸地，好輕好好吸喎。跟住換咗一個長嘴頭去吸雪櫃底，估唔到新屋2年竟然吸到咁多塵喎。最後重頭戲係吸塵蟎，吸起上嚟比我用開嗰部輕鬆，但我最估唔到係我張新床竟然咁污糟嘅。唔講唔知，原來 Rainbow 而家連床上尿漬都處理到啊！真係睇到吸到水㗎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免費登記體驗清潔服務。